傳說中有一座古老嘅墳墓，從來都冇人知道佢屬於邊個，亦都冇人知道佢幾時出現。因為呢座墳墓擁有非常神秘嘅力量，所有打算靠近佢嘅人都會死於非命。與此同時，一個擁有極高科技文明嘅星球亦探測到呢座墳墓嘅神秘力量，更決定發動攻擊嚟搶奪。異地嘅保衛者亦都已經感覺到危機。喂，唔係喎，你套科幻片嚟嘅？咁有咩問題啊？但係我哋而家參加緊恐怖短片比賽啊嘛。咁咪刺激啲啊嘛！刺激都冇用嘅喎，你個個都唔恐怖。係咯，都唔恐怖。咁你有咩故仔？得啦，我嘅故仔就係講關於一間學校嘅廁所。嘿，等等，去個廁所先。懶屎要多你真係。嗱，每一個廁所，嚟，每間學校嘅廁所咧都一定有佢嘅傳說嘅喎。我唔信。你唔信？我依家話俾你知，從前有個學生，佢一個人走咗去廁所。就係一個咁樣嘅古仔啦，O 唔 OK？O 唔 OK 啊？間間學校廁所都有鬼㗎啦，好悶啫。點會唔會啊？鬼手喎，鬼手！嘿，我諗到個好勁嘅故仔。咩故仔啊？咁個故仔咧就係講一個學生哥入咗廁所之後出唔翻嚟。喂，咩事？啱啱先講完。係咯，啱啱先講完。啱啱先講完啫喎。咁你都未聽晒，邊咁巧啊？一係你聽埋我講先啦。嗱，我故仔咧就係講個學生哥有一日去咗廁所，咁跟住佢無啦啦失咗蹤。